Ladies and gentlemen, do you like this lake view? To be honest, I like it very much. Next, I will show you my flat. Let's go. Welcome to my flat. 兄弟姊妹們，我如果唔講呢個係126個平方，你會唔會以為佢係160平方啊？成個戶型南北通透，睇住300畝嘅湖景，而且 LDKG 一體化嘅設計，使用率去到130%。呢個樓底咧都足足有3米高啊，係實測嘅喎。跟住我嘅鏡頭一齊過嚟睇下。發展商究竟做到毫無人性喺邊度呢？第一個房間佢係贈送俾你嘅，唔計你嘅任何面積。對面呢就係公共3段式嘅洗手間啊，乾濕分離，所見即所得。南北通透嘅設計，佢贈送咗2個露台俾到你喎。南北通透，南向嘅陽台就望住一線嘅湖景燈位，北向嘅陽台咧就可以作為你洗衣晾曬嘅一個功能啊！成個 LDKG 一體化嘅設計，廚房啦送咗呢啲烤箱啦、洗碗機都係有嘅。3、5好友星期6日嚟到你嘅屋企，喺呢個9號 party， 喺呢個飲酒，喺呢度食飯，唔知幾開心啊！想像一下。返到休息區感受一下呢2個房間呢，喺呢度，呢個可以建議作為長輩房，貫穿我哋頭先嗰個陽台啊。特別要介紹一下嘅就係呢個主人房啦，帶住270度 IMAX 嘅景觀啊！呢咁樣一眼望出去，係咪會覺得似一幅畫咁樣？而且係永久嘅景觀啊，不可複製。更加驚喜嘅係呢個女主人唔可以拒絕嘅衣帽間、梳妝台都係俾到你嘅，而且主人房好似仲帶有浴缸喎。9000幾嘅單價，竟然可以上車呢一種單位，真係我從來都唔夠膽諗嘅。8公里嘅跑道啊，8間學校。幼稚園、小學、中學、高中都係有嘅，你屋企嘅車真係可以賣咗佢啦！如果你對呢一個3畝園店旁嘅湖景第4代住宅感興趣，可以喺評論區 call 3條6，我係小雅 ，follow me 帶你揾返你心目中嘅 dream house。